3, 2, 1。好高興學校請到 IT 創新實驗室呢個計劃嚟幫助我哋學習，從佢哋由零嘅知識去到今日可以參賽嘅程度啦。多謝 IT Lab 提供足夠嘅資源俾我哋，可以了解到無人機嘅魅力啦。多謝 IT Lab 啦，佢有嗰個撥款資助咧，令我哋有資源咧可以購買到啲無人機同埋個課程。好多謝佢哋嘅資助，同埋亦都好多謝課程嘅導師嘅支援啦。